好悶啊，好悶啊，好悶啊！唔知大家而家放假係會有啲咩做嘅呢？我嘅放假呢，攤喺床上面煲劇啊，煲劇。我唔知啊，唔知係咪人大咗懶咗，或者係其實以前排嗰啲工作咧都排得好密啦。咁你有難得一日嘅 day off 咧，你就會我乜都唔想搞，我淨係想匿喺張床度。但係最近咧，我發現係唔得㗎，我會不自然咁樣陷入咗一個碌 reels 嘅狀態。哇！我突然間碌咗1個鐘啊！但係你話回想翻，喂，其實有啲咩 reels 係幾得意咧？諗唔到，我覺得呢件事係有啲可怕，咁所以咧今日咧趁住我呢一個 day off，我哋咧就一齊嚟做一啲小手工。你點解冇攝住好熱？其實已經 save 咗好耐喺我嘅 IG 咧，係有總共2個手工仔咧，我係好想做嘅。呢個就係第一個我想做嘅手工啦 ，decorate 自己個相框，擺喺屋企做擺設。好 Q 啊！第二個就係而家超級興嘅，就係呢個啦。係咪叫 rosette？ 即係嗰啲徽章扣喺自己件衫度啊、袋仔度啊，總之係一個好得意嘅 outfit 嘅一個 accessory。咁而家嘅時間係4點55分，係癲嘅，我係要即刻快啲過去深水埗去買所有嘅材料，俾大家睇下今日嘅小 outfit。而家咧我就嚟咗汝州街啦，因為以前咧我整豬仔咧都係喺汝州街度買材料嘅，但係而家好似越做越少啦。同埋呢度唔係賣絲帶咯，佢係賣豬仔居多咯。好 Q 啊！呢啲好靚啊，有士多啤梨好得意啊！呢間咧就係我以前成日都嚟買豬仔嘅時候會用到嘅鋪頭。我諗應該所有人之前玩過豬仔咧，應該都會嚟過呢間鋪頭。佢有好多好靚噶，同埋好得意嘅紋喎。我覺得我哋可以喺呢度入手。成日咧買呢啲豬仔咧就會咧過分咁投入啦，跟住就會買過量，勁靚啊！但係真係，好開心啊！揾翻以前整豬仔嗰隻快感。Oh my gosh! I found something！ 睇下呢個好靚，我要買。Oh my gosh！ 你睇呢個好靚啊！唔得，呢個要買，跟住同埋喺呢一度買多少少 lace 嘅嘢。買齊耶！好，我哋而家下一站咧就去 IKEA， 因為我哋要買2個相框。Hi 大家。點解會換咗場景呢？我嘅頭髮都唔同咗顏色呢？就係因為距離上一次我喺深水埗買完材料翻嚟之後，係已經事隔咗半個月啦。至於點解我會重新再拍多次呢？我哋而家嚟睇一段 VCR，呢個係我嘅初級完成版。唔得啊！好失敗啊！主要有翁雪碧喺度咧，就隻貓咧，佢係咁追住我啦。跟住你又知易溶膠槍好危險噶嘛？佢又追住我啦，又追住個易溶膠槍嘅嗰啲嘢啦，跟住係咁保護佢。跟住係咁樣嘅關係，所以今日我係會繼續挑戰我嘅 DIY， 耶！俾多啲鼓勵我，真係太愚蠢啦！邊有人會係攤喺地下嗰度整手工嚟㗎？即係我決定咧，俾多啲自信心自己先，所以咧第一個手工藝咧係整咗嗰個相框先。材料有相框，即影即有相，lace 布，裝飾用貼紙，仲有啲易溶膠槍同埋膠剪。Let's fucking get it！ 我覺得做 DIY 或者要正嚟拍片咧，最大嘅阻礙唔係我識唔識做啦，而係逼妹，即係我隻貓。我要俾大家睇我隻貓而家做緊啲咩？妹妹 ，What are you doing 啊？No，唔好飛過嚟！嚟啦，佢要飛啦，大家。喂 OK， 我拆咗出嚟，揀呢一個布都幾 Q 啊，跟住我就可以襯呢一個 lace。我諗住咁樣，跟住再黐，
咁樣幾好喎。呢度包一個，呢度包一個角。이렇게遇上圖，順便同大家傾下我嘅狀況啦。大家，我就終於生日啦，8月份，而家係一個27歲嘅老女人咁樣啦。But I still enjoying my life，所以咧我係會保持永遠嘅18歲。雖然有時咧都會有啲年齡嘅焦慮，即係會覺得唉27歲咯，我仲喺度同大家做緊呢啲戇鳩事情。But I'm enjoying， 所以咧我係好滿足嘅。我覺得對於自己最近嘅生活，大家有冇面對緊一啲年齡嘅焦慮啊？同我係差唔多歲數嘅人，有冇一種就嚟30歲啦，想好似要 achieve 一啲嘢，或者係社會世俗話俾你知要 achieve 一啲嘢嘅感覺，然後有時你做唔到咧，就會有啲焦慮啦。咁樣啦，跟住我就度個 size。其實我要一個角落頭嘅啫，這個長度就可以啦哈。因為始終咧，即係呢啲 lace 咧係貴到戇鳩，好靚但係好撚貴。我嘅易溶膠，OK， 好。Oh no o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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h no！ 我哋就可以黐啲 lace 啦。Baby， 其實好靚咯，咁樣我覺得幾滿意喎，反而簡單啲，lace格仔咁樣好襯我呢個白色框咯。我係滿意嘅，即係 at least 我有用唔同嘅布去 decorate 下，做下個前後有個 layer 咁樣，呢個就簡單而美麗，因為塊布本身已經好 Q。我就決定放喺我床頭嘅位置，放喺呢度。This is quite cute 咯。好，我哋即刻清理現場，然後我哋做第二種 DIY。好，嚟到第二種嘅 DIY 咧，就係要整 rosette 咯，好期待啊！咁咧我就已經執好晒所有我買咗嘅絲帶啦，有呢一啲類型啦 strawberry， 有正式我嚟做一啲陪襯啦，前面會有啲襟章或者一啲大嘅 button， 咁所以咧我就揾到呢個我之前好中意嘅一個底褲心形嘅襟章，但係佢後面甩咗，所以我就覺得係一個好好嘅材料，今次可以用啦。之後咧就係一啲大嘅button 啦，咧我就已經配好咗啲色㗎啦。咁咧呢個咧我就諗住咁樣配搭咁樣嘅襟寶，然後再襯呢一個，我覺得暫時睇上嚟個樣都會 OK。好，首先我哋咧係要度咗個長度先嘅。好，我決定今次呢一個試下做3層先，我估咯咁凸到咯。你哋對接咗之後，然後咧你就會再咁樣。咁樣，即係總共對接4次，然後咧再突出少少線。而家咁樣啦，然後我就想要3個，因為我見到啲 reference 都係3個，咁呢個就可以3個就可以咁樣對成6個花瓣，整就要整3個咁樣長度嘅，即係我而家要剪3條，跟住呢個。攞粉紅色呢條，就再整3條，好開心啊！我覺得咧今次 DIY 就係想話俾大家知，有時落手去做一啲嘢，感受會好大咯，所以都想同大家一齊體驗下。然後如果見到片嘅大家係好有興趣整嘅話，咁就去整啦。要 be patient 啦，同埋咧要快速。因為熱熔膠好易乾，咁樣啊，我已經慢咗啦，屌，撳一撳佢，咁就搞掂一塊啦。咁然後咧，我而家就要試下擺好個位。咁咧細嘅話咧，我就諗住咧放喺咧呢一個罅位，每個嘅一個罅位。跟住就可以黐上去啦。呢個我要揀2條絲帶咧，係可以放喺後邊。白色好似幾靚喎。最關
關鍵嘅位咧，就係要剪翻一個 V 字。都好靚啊！超大一個，好靚啊！好開心啊！我成功啦！再唔係呢個咁嘅嘢啦，我成功咗。我覺得可以耶，大家可以試喎。最緊要係熱熔膠槍要識用同埋快咯，同埋要預好個 size 咯。我覺得今次嘅我會再整細嚿一啲，因為呢個真係有啲太大，同埋呢啲太累贅咁樣。但係我覺得多層次係會靚啲嘅，但係可以細一格咯。大家最後嘅成果發佈會，我已經做咗4個 rosette 啦，4個都唔同感覺。有呢一個自己自製嘅少少牛奶香串妹、士多啤梨底褲妹、奇幻糖果妹，同埋一個拼色田園妹。其實而家已經係1點啦，凌晨。我係不知不覺就已經同大家整咗咁多啦。但係咧喺做嘅過程咧，一路聽住音樂啦，望住啲靚嘅嘢，或者 create 一啲自己中意或者 enjoy 嘅嘢咧，個感覺係好好咯。即係好似 create 咗啲好美好嘅嘢出嚟，即係嗰個成功感咧係會令到人好療癒咯，或者係令自己相信唔係淨係得呢啲咁樣嘅小小的手工藝可以 create 更加多事情，我有更大嘅 power 去創造更多嘅嘢。如果大家都整咗呢啲咁樣嘅靚手工藝，嘗試咗之後咧，你都可以留言話我知，或者 follow 我嘅 Instagram， 跟住之後 share 你嘅成品俾我睇。大家記得 subscribe、like 啦、share 啦、comment 啦。咁我哋就下條片再見啦，拜拜。